早晨各位觀眾，今日咧阿 Sam 咧過咗嚟金灣嘅天和啦，咁天和咧一直係阿 Sam 比較認可嘅樓盤嘅。今日咧過嚟天和介紹一間屋咧係好嘢嚟嘅，點解有好嘢咧？因為經阿 Sam 手當時係執翻嚟嘅淘寶嚟嘅嚇，淘出嚟一間遺留咗嘅房。咁咧呢個客戶咧喺外國翻嚟嘅，但係咧由於佢匯款嘅原因咧就不能夠準時嗰個簽約，咁導致咧撻訂啦，咁冇辦法要重新攞翻出嚟賣啦。所以今日咧阿 Sam 專登過嚟拍一拍呢間執漏㗎啦，可以話執漏嘅房，因為天和4期嘅樓咧，當時有呢個景嘅樓咧已經係賣晒，咁嗰次咧就係最後一套嘅，咁而家又掉翻出嚟啦。咁大家睇下，可以跟住阿 Sam 嘅視頻去望一望。啱唔啱你使啦嚇？如果啱嘅咧，盡快call 我嚇，睇下下一個有緣人係邊個嘅。好，我哋出發一齊去望一望。嗱，嚟到啦，呢度就係佢嘅4期啦，亦都係高層住宅嘅最後一期。咁咧4期同3期有咩區別咧？因為4期已經有現樓噶啦，咁同3期嘅區別咧就係佢嘅裝修風格同大堂咧有啲區別嘅。咁因為佢嘅4期咧就係最新嗰期啦，即係亦都係最後嗰期，佢嘅園林設計啦，同埋到當時嘅裝修咧都係同3期有疏少區別嘅，因為當時開盤咧4期係明顯高於3期幾千蚊一平方嘅嚇。咁而家呢間所謂我哋嘅執漏房啦，咁仲係傾咗一個特價翻嚟嘅添。咁價錢都唔使傾噶啦，如果啱使嘅咧，直成如果個景啱使咧，就直成就呢個價買俾你就 OK 噶啦嚇。當時價都傾好晒噶啦嚇。咁就而家咧，我哋就呢幾棟目前目測見到呢幾棟咧，就係佢4期已經交付噶啦嚇，已經交樓現樓即買即住嚇。咁咧呢個園林咧係而家見到嘅園林咧係部分開放，圍牆外嘅咧仲有喺度起緊啦嚇，亦都仲有好多棟未起完啊。咁因為而家成個節奏咧，你知道啦，而家嘅市道唔好，開發商咧都會拖慢個節奏啦。以前咧就呢幾棟未起好，呢邊已經起緊噶啦。咁咧而家已經交樓咯喎。咁咧呢度先可以開始慢慢打樁，慢慢起，咁就成個開發週期咧就拖長咗，可能就係由於如果就算起得快，價錢又未必好啦，咁開發商都有自己嘅計算啦，係嘛？咁就所以要而家起好咪先用住先咯。嗱，咁入咗嚟啦。嗱，呢度咧就已經係整好晒嘅大堂啦嚇，因為而家係現樓噶啦，我哋見到係點就係點啦嚇。呢啲就係第4期天和第4期嘅裝修啦。會比1、2、3期都明顯會有進化嘅嚇，嗰啲裝修全部都係貼晒石，全部貼晒石嘅。咁咧我哋可以得閒咧可以睇下佢嘅公告欄啦嚇。咁公告欄咧就會有貼晒嗰啲管家嘅人啦，喺邊度噶啦。咁有啲溫馨提示啦嚇，養狗要注意啲咩啦？如果係呢個小區啦，禁止吸煙啦，係嘛？佢平時定期去消毒啦、消殺啦嗰啲蚊蛇蟲鼠蟻啦嚇。咁咧最重要咧就係我哋業主嘅活動咧會貼出嚟嘅，好似我頭先講過嘅喺天和每個月嘅每週啊、每日啊個活動咧都會貼晒出嚟嘅嚇。佢嘅物業咧，即係做得真係相當唔錯嚇。咁因為佢天和呢個屋苑咧係非常之大嘅，咁咧佢因為喺高爾夫球場嘅外圍啦，咁佢就有高爾夫球車嘅。咁咧你就可以免費咁 call 車去任意一個屋苑內嘅部位，你可以會所啦。因為而家個會所喺度整緊、升級緊，咁預計咧。年底咧會所就會即係農曆新年前咧嗰個會所就會開放嘅。咁你如果想去我哋天和嘅會所咧，就可以嗌嗰啲高爾夫球車帶你去嗰個會所。咁咧呢個第4期咧唔高嘅，冇30幾層啊，一共先得26樓。咁咧我哋當時呢位幸運觀眾咧就揀咗係11樓，亦都唔係佢揀嘅，係
剩低出嚟，當時係尾貨搶到嘅，最後105平最後嘅中層單位得11樓OK， 我哋去睇下呢層樓03單位呢兩戶都係105嘅咁我哋睇下先。OK 啦，我哋入到嚟啦。嗱，呢間樓咧就105平嘅3房2廁經典格局，亦都係我哋最常見或者最需要嘅樓層嗰個單位嘅格局啦。樓層就係11樓啦。咁一入門口咧就會見到我哋一個廚房通飯廳加客廳出去陽台，最經典嘅格局。咁咧呢個戶型咧，當時一開盤咧就冇咗噶啦。點解會冇咗咧？因為係源於呢個景因為呢啲格局要配呢個景咧，又係中層高度咧，當時一開盤已經冇噶啦。咁咧點解呢個會有咧？亦都係上一手保留嘅退翻出嚟，然後我嘅客戶喺上個月11月咧執咗賣咗。咁由於佢咧個匯款問題咧，又買唔到，咁啊要揾第三度有緣人啦。咁啊唔知係邊個啦，係嘛？咁啊 Sam 所以今日專程上嚟拍一拍呢個視頻。呢個陽台望出去咧，就係我哋嘅金灣最大，亦都係最靚嘅金湖公園啊！一望過去咧，就係一個湖水，然後嗰個湖通出去係海嚟嘅。咁啊有湖有海，山湖海有晒嚇。咁啊最值錢就係呢個啦。咁咧開發商嘅建議做法咧，即係佢嘅樣板間做法咧，係將呢個房拆咗去嘅。呢個係嗰個客房。呢個客房咧，如果拆咗去之後咧，呢個廳會變大得好多，然後個陽台出去會變成好似一個橫廳咁闊啊嚇。咁咧目測咧，如果唔拆咧，嗰個從入門口到呢度咧，起碼超過8米啊，超過8米。如果出到陽台有9米啊，非常之闊啊！呢個廳非常之長啊，呢個廳。咁咧廚房啊呢啲嘢咧，全部係而家目測你見到所有嘢嘅三件套有晒。然後呢個雪櫃位一個雙開門嘅標準冰箱咧就冇問題噶啦 ，OK 晒嘅嚇。咁交付嘅牆咧就係白色乳膠漆嚟嘅嚇。咁唔係一啲牆紙嚇，係普通嘅乳膠漆。咁呢個係客廁嚇，呢個係客廁。咁咧呢間房如果唔係咁多人去用咧，呢間房係可以揼咗佢嘅。如果有人用咧，亦都可以保留啦，因為呢啲房間咧，每個房間都可以放床嘅。咁至於個床嘅大細咧，就唔係好大嚇。呢間房咧就係稍微大啲嘅客房啦，同嗰個陽台一樣朝南嘅。而家我哋拍攝時間係朝早10點半左右嚇，朝南嘅陽光從東邊升起，劃過呢邊，所以採光係非常之猛嘅。咁咧呢個房就差啲嚇，呢個房就差啲。呢個房係等於係朝北啦。咁呢個房就暗啲嘅嚇，朝早都會暗啲，都係客房，係啦。咁咧呢個客房咧就目測就得5個平方左右嚇，50尺。咁咧而家最後一個咧就係佢嘅套房，亦都係主人房啦。咁一入嚟咧就一個經典格局，一個套廁之後咧，同隔離嗰個客房係一樣嘅座向咁咧只不過話係闊落啲，105平嚇。呢個房間起碼有8個平方左右8個平方。嗰個視野咧，亦都係望湖嘅。咁咧，我中意呢個樓層咧，係因為呢個高度望湖咧係啱啱好嚇，唔高唔矮嚇，唔高唔矮，中層咁樣望出去係非常之靚仔嚇。呢個樓層。好啦，呢層樓咧講到最後，其實我哋最簡單嘅嘢，當時開盤賣緊咧24000一個平方。
咁咧24000一個平方咧，105平方咧去到250幾萬。咁咧今次叫價咧，亦都係最後嘅價202萬搞掂嚇。咁圍到19000幾嚇，19000幾可以攞低呢套樓。咁如果1.5成嘅首期，30萬左右，首期30萬OK。咁就可以攞低呢套105平嘅天和嘅一個全南向湖景嘅高層住宅中層啦中層住宅。咁樓下咧會有一啲4層左右嘅別墅，呢個係別墅區嚟嘅同三期一樣，樓下有別墅。咁咧，但係呢度係11層，咁個視野咧係唔會有遮擋嘅視野唔會有遮擋。如果封埋窗咧就仲好啦。如果呢度封埋窗，打埋呢啲駁埋佢，咁嗰個廳會仲闊嚇。佢嘅經典格局就係咁改出嚟嘅嚇。好啦，呢間房咧，暫時就睇到呢度，無非就係價錢啦、個景啦、格局啦，大家啱使嚇。揸緊時間呢啲樓 ，OK， 我哋落去介紹下天和嘅一啲優勢品質俾大家聽一聽先。好，我哋等陣見。嗱，我哋講開天和嘅一個配套咧，不得不提咧，要讚一讚佢啦。嗱，天和咧其實佢每一個月份咧都有一啲業主活動嘅，佢會組織喺屋苑內嘅啲業主咧，佢有一個群組啦。咁咧佢就會組織每個月會更新一次，成個月份每一日有咩活動嘅。咁咧你哋如果住喺呢個屋苑入邊咧，就唔使驚悶啦，因為咧我哋好多退休人士咧過到嚟珠海咧就驚悶嘅。咁阿 Sam 組織個 fans club 咧，亦都係驚大家悶咧，所以組織個 fans club 嘅中心思想都係為咗呢啲搞活動嘅。但係天和呢個屋苑咧就唔使大家操心啦。入咗嚟住咧，佢每日具體到每日都會有一啲唔同嘅活動。你睇下最主要咧係一啲藝術性㗎啦，一啲因為體育性係為主嘅。因為天和咧有好多佢本身係一個高爾夫球場啦，除咗高爾夫球場之外咧，仲有羽毛球啦，仲有匹克球啦嚇。我覺得所有咁多項發展，珠海咁多發展商入邊咧，佢搞體育活動咧，佢係最積極嘅。配套咧，亦都係最齊全嘅。如果各位有體育愛好或者有其他嘅一啲藝術愛好嘅朋友咧，揀天和呢個盤咧，一定冇錯嘅。好啦，屋就睇完啦嚇。咁今次咧經歷呢個個案咧，阿 Sam 亦都同大家，尤其是係海外嘅朋友分享下嚇。因為而家咧好多海外嘅朋友咧翻嚟國內買樓啦。咁其實咧，關於我哋資金調動嘅問題咧，我哋要提醒下，其實我哋可以提早咧，如果真係有計劃喺國內買樓咧，可以提早咧將喺國外嘅錢咧，首先第一步調動翻嚟香港先嘅，因為香港係自由進出嘅，啲資金就唔係受好多限制嘅。咁咧，其實你第一步咧，首先要將啲錢咧先匯翻嚟香港先。咁咧，因為之後咧如果確定喺大陸要買樓咧，喺香港匯入嚟中國咧係方便好多嘅。咁咧，因為大陸買樓咧係不能接受喺國外直接匯款入大陸買樓嘅，只可以接受喺港澳地區通過我哋嘅買樓嘅臨時合約去匯款入嚟內地嘅。咁咧就好多朋友咧就唔知道呢件事，所以咧就第一步咧就未有調動喺國外嘅資金過咗嚟香港。咁咧臨時睇中咗之後咧，因為佢當時已經身處喺內地，咁咧唯有咧只可以打電話，通過網上或者打電話去調動啲資金。咁而家咧知道啦，外國咧，尤其係美國咧，係對於啲資金流動咧，特別係調出境外咧，係非常之敏感嘅。你嗰個人咧身處又喺中國，嗰個電話又有時差，有時咧接唔到電話啦，核實唔到你係咪真係被詐騙啦。咁咧佢好多時就會封鎖你嘅賬戶啦，咁啊搞到一啲無謂嘅麻煩啦，就不必要嘅嚇。所以大家咧，如果喺國外諗住翻嚟內地退休咧，
錢銀調動方面一定要提早咧做鋪排嚇，以免遇到不必要嘅麻煩。好，今期阿 Sam 咧推薦金灣保利天和呢個盤咧到呢度啦，咁我哋下一期再見啦，睇下仲有咩新嘢介紹俾大家。下一期再見，拜拜。